油麻地果欄。咁啊，油麻地戲院側邊啊重建緊㗎啦，喺呢個窩打老道同埋新填地街嘅交界處呢個。呢個哪個社區咁高你嘅？啊。咁呢邊係個果欄。油麻地戲院啊，果欄油麻都唔知幾時會開始重建嗬。啊，果欄嘅呢啲鐵閘咧就有好耐嘅歷史㗎啦。啊，呢啲係香港最舊式嘅鐵路碑嶺鐵閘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啲幾廿年，成個果欄呢啲最早期嘅生鐵鐵閘片閘。哦，呢個更加舊添，生細修。